腳又好忙啦。好 ，Adam 有冇話想再感應邊個多一次啊？我想感應呢個多一次。已經揀好係咪？肯定。係，我想感應多個呢一，係呢個冇。第三同第一、第二唔係。第一、第二唔係。但係你又話感應，你都冇放過手，你仲想感應邊個咧？應該係第四啊嘛，我分俾我第三好唔好啊？哦，第三嘅再點先？點解會唔會呢個似啊？呢個會唔會非常之吻合啊？呢個好有肉地喎？呢個唔係，頭先嗰個。係咪第四個？嗱，輸咗我其實呢個唔係第六個嚟㗎。唔係啊，第四個嚟㗎。我哋現場朋友影住唔敢呃你。OK。好，我哋等陣我把脈先嗱啦。 ，5、4、3、2、1，係咪就肯定？一係第三個，第三個。一係第三個，一係第四個。好，嗱，估完之後咧，嗱，如果估錯就要錫一啖，估啱就可以影睇睇先，邊個錫邊個先？俾人錫一啖咯。邊個錫我啖先？你估錯咗，俾你估錯嘅對象錫一啖咯。咁我估咁咪好錯啊！屎。好，我哋開估啦，可以揭開個眼罩。係第三個。好，你可以開眼罩啦。好，你可以獲得警情1個萬。你嘅第三係卓拿加警情嘅。果然第三個最好望。唔係，其實咧係應該係第四個嘅，因為第四個咧。捉咗好耐啊，咩係啊，事都唔啊？放手咩？第四個咧，佢俾我之前咧，佢會遞張紙巾。咁因為我哋每次拍攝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好清潔嘅。咁我哋嗰啲摸面啊，全部啲摸面事先都要洗手。都會消毒。所以係嫌你邋遢，係咪咁？你估中咗係咪有啲咩表示啊？中一半啦。我估中咗，但我估錯咗，係咪首先可以俾我太失望啦。好啦，咁影翻張合照先。